傾出一講理，有着白種，似是未告終。萬物之中，一雙眼似是看懂，暗裏情作弄。情在眼前，少了懷疑，美麗往昔再浮現。人事串連，天網內痕跡可見，天理日後告知。法內看是對是錯，公理將透視結果，別為禍。抹去罪狀，未去罪過，終有天背負太多，留痕難躲。Sam， 你睇下。睇嚟真係有 copycat 模仿你啲小説橋段殺人。邊個？死者大部分嘅皮膚都出現乳黑，雙眼突出。左手嘅手背同埋掌心都有個圓形嘅傷口，中間同樣有個窿，附近嘅皮膚已經壞死。其中有部分嘅皮膚出現水泡，應該係俾電通過身體而出現嘅電流斑。初步估計應該係俾電死。但係個電話嘅電力咁低，冇理由電得死㗎。呢個佈局嚟嘅啫，個兇手真係有心模仿古彩妮啲小説嘅佈局去殺人。真正嘅殺人兇器係呢條電線。呢條電線俾人故意整斷，就兇手將佢綁喺死者手上面，將佢電死。但人正常係唔會坐喺度就咁俾人電死嘅喎，更何況死者根本冇俾人綁住添。咁會唔會好似林少忠單 case 一樣？佢係俾人喺杯酒度落咗眠藥，先冇反抗能力。呢杯啤酒可能幫到我哋。死者嘅肝溫係攝氏32度，估計死亡時間應該係尋晚10點到12點鐘左右。個兇手做咁多嘢，目的只有一個，就係想將兇案現場做到好似你本小説你離死亡還剩60秒嘅兇案場面一樣。我哋幾個本來喺阿維屋企打緊麻雀嘅，大概7點零鐘啦，忽然之間佢又收到個電話。喂！咩記者啫？你驗信知道插波唔夠啊？誒，收線啦，唔好同佢講啦，快啲！咁啊有得傾啊！喂，有得傾，等陣。OK，好，陣間。是但啦，嚇！咩料啊？真相週刊嘅記者啊，問我有冇感人古仔爆，有就幫我做專題訪問，仲有幫我申請埋救濟基金。哇，咁筍！佢話陣間10點鐘啊上嚟呢度做訪問啊。使唔使咁夜啊？咪咯。咁佢話多嘢做，我冇計㗎。最緊要有錢啫嚇。喂，咁16圈點搞啊？咁係喎，你先唔切啊而家，到時差唔多夠鐘，你咪落去食宵夜啦。總之1個鐘頭佢乜都問晒㗎啦。我 call 你哋上嚟再打個。好，我哋食宵夜食1個幾2個鐘頭，阿維又冇聲氣，打佢個電話又冇人聽，我哋咪上嚟揾佢咯。咁你上到嚟有冇見到嗰個記者啊？冇喎，我一上到嚟啊，見到阿維屋企烏燈黑火，敲門又冇人應，撳鐘又冇聲，咁我咪喺個窗口望下睇佢咩事咯。我一望，一陣窿味撲埋嚟，咁我咪報警咯。咁你有冇留意到附近有咩可疑嘅人啱啱離開啊？冇喎，我一報完幾人企喺度等你哋啦，你哋嚟到我先知道阿維電死搞到跳掣，係你哋嚟到先搞掂咗。
頭先10點鐘到啦，有個記者嚟揾阿李生，佢有登記㗎。嗱，你睇下。咁你有冇問過個記者攞身份證對過㗎？不嬲啲人入嚟自己登記嘅。唔好意思啊，我想睇翻今晚全晚嘅閉路電視錄影帶。呢個記者全程耷低晒頭，驚死影到佢個樣咁。停一停，翻轉頭少少，就呢度。佢件衫勾住咗嘅，可能纖維留咗喺度嘅，確法證去睇睇。Yes, madam。我去真相週刊嗰度 check 過，佢哋話冇派過記者去採訪過李國維，嗰個假記者登記嘅身份證號碼都係假嘅。咁呢個假記者應該就係我哋要揾嘅對象。現場除咗死者李國維嘅指紋之外，其餘嘅都係佢啲朋友同埋佢阿媽起審嘅，冇乜可疑。樓下接待處揾到個衣物纖維，法政部嗰邊 check 過，只係一啲好普通嘅質料，幫助唔大。李國維就係地踎爛仔，林少聰係年青才俊，根本兩個世界嘅人。但係佢嘅死法咧，都一樣係咁古怪，同埋大家死之前都接觸過一個神秘嘅女仔。根據法證嘅報告，佢哋兩個死之前都食咗同一牌子嘅安眠藥。仲有佢兩個都俾人揭發做嗰啲衰嘢，一個教唆老婆同埋個仔自殺，一個就不孝同埋間接害死自己個阿媽。唔單止咁，殺死佢哋兩個嘅兇手，殺佢哋嘅方法都係跟足古彩妮小説入面嘅橋段去做。但係咩人會做呢啲咁嘅嘢咧？我哋而家淨係知道，可能係一個後生嘅女仔，身高大概係165 cm，身形瘦削，對古彩妮嘅小説係好熟悉嘅。至於兩單 case 嚟睇，好可能係一個 copycat 做嘅連環謀殺案。咁即係話，兇手未必會就咁收手。你個網頁咧真係整得幾好喎！使乜講啊 ？Sam 哥啲 fans 嘅反應都唔知幾好啊！你有冇睇過先？都睇過下嘅。Hi， 你嚟揾 Sam 哥啊？佢咧同緊幾個夜青咧傾緊啲感情問題啊，唔知幾時先走得。我知，不過我諗住早啲嚟等佢嘅。Sam 哥傾完都唔走得住喎，因為我做啲 computer graphics 嘅嘢要問佢。我之前喺大學都有讀過 computer graphics 㗎，等我試下幫唔幫到你啊！先至讀過大學叻啦。就得啦。Sam 哥啊，我啲 graphics 功課咧想問你啊。你咩唔識揾張紙寫低，我叫 Ken 教你啊。但係你跟開個喎。放心啦，阿 Ken 好叻㗎，平時有關電腦嘅嘢我唔識都係問佢嘅。咁我去 reception 攞翻啲嘢先啊。佢咧呢幾排可能食得煎炸嘢多啊，有啲燥，脾氣係差啲㗎啦。我哋 book 咗場夠鐘行㗎啦喎。等埋我上樓去洗手間先啦。好啊，我幫你攞住啲嘢，順便等我執埋啲嘢，轉頭見啦。嗯。你冇事啊嘛？好痛啊！唔使驚，我 call 白車。Sam 哥啊，我諗丁丁咧應該冇事嘅。最衰都係我啦，如果反應快啲咁咪冇事咯。你仲講埋晒啲咁嘅嘢，你知唔知你今次好過分？咩啊？關我咩事啫？唔關你事，成個過程我睇得好清楚。我唔係有心㗎，佢自己企唔穩啫嘛。如果唔係你擁佢，佢會企唔穩啊！我都話我唔覺意咯。你想點啊？你唔想我兩隻一齊撈落樓梯，你先開心啊？阿 Mon 啊，你而家咁緊去做咩啫？大學畢業叻啲嘅咩？喺外國讀過書叻啲嘅咩？嗱，你唔好講咗去第度下，係做錯嘢就要認。你睇你自己而家咩態度？我講乜嘢你都幫住佢㗎啦。阿 Mon，請問邊位係林丁丁嘅家人咧？我係佢男朋友，佢點啊？佢右腳個腳眼扭傷咗，韌帶發炎嘅啫，暫時行唔到，冇乜問題嘅。再照下個腦睇下冇震盪，冇震盪幾日就可以出院㗎啦。唔該晒。丁丁啊，你唔好嬲阿 Mon 啦。點會咧？係我自己論盡企唔穩啫嘛，搞到你哋咁擔心我，咁夜又唔可以翻屋企。最緊要你冇事啊！最擔心你嗰個咧唔係我，係 Sam 哥。我冇嘢喎，我咁精靈啊，就算真係冚親下個頭，都唔會蠢得去邊嘅。見你識講笑，我放心啦。頭先你知唔知我幾擔心啊？
我知啊，而家都冇事咯，應該出得院啦。未得住㗎，你對腳咧都未行得住嘅。咁我可以翻屋企休養噶嘛？翻到屋企你行嚟行去㗎啦，一傷再傷點算啊？係咯，一於留院留多幾日先啦。你放心啦，我每日放工都會嚟睇你嘅。如果你覺得悶嘅，咪叫姑娘推你出去散下心咯。推我出去，咁咪要坐輪椅？唔使啦啩？你整傷咗韌帶，你唔坐輪椅坐乜嘢咧？坐輪椅好悶噶嘛。Sorry 啊。唔緊要，不過如果你唔識用輪椅嘅話，我可以教你㗎。唔該晒。我聽日攞埋部 MP3 俾你啊。如果我想加多一部可以上網兼睇碟嘅 laptop， 應該冇問題吧？嗬？冇問題，仲有咩吩咐添啊？俾我諗下先啦。仲未返啊？邊有咁早啊？喂，丁丁點啊？冇嘢啊嘛？事就冇咩事嘅，整親韌帶咯。不過醫生話安全起見，叫佢留院住幾日，check 清楚睇下有冇撞親個腦。咁好啦。好多嘢做咩？上緊你個 check room 啊！又發名地獄天使同嗰個判官傾偈啊！警方都好懷疑呢個人啊！我 check 佢嘅 IP， 發覺佢成日去啲唔同地方嘅網吧度上網，好似驚死人哋跟到佢咁。呢個人係有啲古怪嘅。嗱，佢冇直接承認，但係亦都冇否認嗰兩單兇殺案唔係佢做嘅。你點睇啊？我點睇？我直頭想約佢出嚟見面啦。你想啫，但係你約佢好多次，佢都唔肯。所以我而家咪氹佢咯。我直頭封咗佢做偶像啊！我話除咗古彩嚟咧，第二個最佩服就係佢啦。我仲係好想見佢添噃。佢信啊？佢信。其實呢個判官好多 fans 㗎。嗱，你睇下呢個路人甲係其中一個啊。呢個路人甲成日上我 check room 喎。佢頭先都有幫我口約佢出嚟㗎。係咩？誒，判官有嘢講喎。好介紹，禮拜日有個電腦展，睇完之後去隔離嘅皇庭商場飲下嘢，上下網，唔錯啊！試下覆佢啊 ！OK。咦，咁巧嘅？我嗰日3點鐘都會喺嗰頭，你幾點會去？同你見下面，飲杯嘢都好喎。哦，咁快覆我？3點睇下點，見到就見。皇庭商場入邊有提供電腦上網嘅餐廳有3間，但係成個商場已經鋪置咗無線上網系統。即係話，只要判官有手提電腦或者 PDA， 甚至係手機，都可以喺商場任何一個地方上網。所以我哋要安排好人手喺商場嘅每一個地方，而添 Sir 到時都會喺度幫我哋手。到時我就會上網試探判官，睇下佢喺商場嘅邊一度。但係呢個判官到時係咪真係會出現呢？係咯，佢又冇應承實，只係話見到就見。但係根據犯罪心理學，呢一類連環兇案嘅罪犯都有表演欲，亦都想得到其他人嘅肯定同埋認同。我覺得佢都會想出嚟見下啲 fans。之前我試過用地獄天使嘅身份同判官喺網上面交過手，我覺得佢今次都會出現。而我哋手頭上有嘅資料，殺死林少聰同埋李國維嘅兇手，好可能係一個身高165 cm、身形瘦削嘅女子。如果判官真係兇手，我哋今次留意嘅目標咧，就係一個咁樣類型嘅女仔。到時大家要留意身邊用任何方法上緊網嘅人，尤其是要留意係咪上緊古彩妮網頁嘅 chat room。Understand？ Yes, madam。而天 Sir， 到時就繼續用地獄天使嘅身份同判官接觸，我哋盡快將判官揾出嚟。呢個係商場嘅 floor plan。我同石仔會喺2樓。阿華、阿珍，你哋扮情侶喺餐廳出面。Josie， 你喺呢度。3間餐廳嘅手足到齊未啊 ？Madam ready， 就係啦 ，Madam。到咗。其他手足到齊未啊 ？Yes, Madam。到咗。到咗啦 ，Madam。到咗。判官，我已經行完電腦展，而家飲緊嘢。你呢？小柔，判官仲未覆我喎。你啲耐性再等下㗎。佢覆我，地獄天使，我到咗一陣，佢到咗啦。小柔，判官到咗啦。大家留意，目標人物已經到咗，而且仲上緊網。石仔，有個女仔喺你3點鐘方向上緊電梯，佢撳住部 PDA 嘅，好似上緊網咁。我見到佢。
睇緊股票，唔關事。有路人甲加入 chat room，佢話判官，你真係決定同地獄天使見面？你哋而家喺邊度飲嘢啊？似乎個路人甲都嚟咗喎，小柔。路人甲，你係咪都嚟咗啊？想一齊啊？判官，行完街飲杯 cappuccino 真係幾正㗎。咖啡日日都飲，今日轉飲果汁。小柔，判官飲緊果汁啊！所有人要留意一個上緊網同飲緊果汁嘅女仔。判官，我又唔知呢度邊間鋪頭啲果汁好飲喎。路人甲飲啖水喎。判官，係咪嗰間專賣果汁嘅快餐店啊？小柔，似乎呢個路人甲都好有興趣，想知呢個判官喺邊。路人甲，你係咪揾緊判官啊？判官覆我，所以話平嘢冇好，9成用爛橙嚟榨汁，唔係點會咁好死有特價？啲橙汁咁甜，係女仔先會中意，都係唔啱我。小柔，判官可能係男人嚟啊！各位手足，男人啊，目標係上緊網嘅男人，全部人留意，飲緊果汁同上緊網嘅男人。小柔，判官飲緊嗰杯果汁係 Juicy Juicy 嘅。Madam，我呢邊有條細人仔喺度飲緊 Juicy Juicy。Tim Sir，個細人仔嘅11點鐘嘅方向。我而家喺大堂，不如大家現身坐埋一齊啊！突然有急事，都係唔見住，下次先。小柔，判官要走啊！個四眼仔應該係判官嚟啊！目標係大堂3點鐘位置嘅四眼仔，大家 take action。醫生，咪走！又藍牙又 PDA 又 3G， 唔係好嘢你都唔落手喎。你要我哋追得咁辛苦就係為咗呢袋嘢？喂，阿 Sir 啊，俾你拎住呢袋貨啊，咁多差佬追住你啊，你走唔走啊？你生得牛高馬大，他嘢都唔止，仲連大肚婆都推，咩衰嘢你做齊？你係咪男人嚟㗎？根本上你哋唔追就唔會有事。Madam 啊，真係唔關我事㗎。我已經 check 過你個 IP， 證實你就係古彩妮網頁留言板上面話要替天行道嗰個判官，你都做得好事多。林少聰同李國維2條人命就喺你手上面冇咗。冇啊，我講下咋。好，講下你都可以咁全神，仲話咩嫉惡如仇啊？唔係啊 Sir， 我吹水嘅咋。online 呢個都係咁啦，個個都係咁吹水。你又見唔到我樣，咁咪有咁大作咁大咯。Madam啊，我真係講下，我唔會殺人㗎嘛，係咪？咁今個月3號夜晚12點到凌晨2點，你喺邊啊？Madam，我做揸車，我會周圍去。我呢排咧晚晚都好多 order 㗎，我寫得晒。嗱，你睇下，我嗰晚咧車到機場客啊，你睇下 Sir， 有電話喺度㗎，嗰個客人電話嚟㗎，你可以帶去 check 下㗎。我哋點做唔使你教。今個月16號，李國維死嗰晚，晚上10點至12點，你去咗邊？嚟16號啊！呢個我嗰晚咧幫人哋送 sofa， 你睇呢個客人嗰個名，你有電話你可以打佢。如果真係唔關你事嘅話，上網點解你要香港、九龍、新界都去揾？你咁樣做都係唔想我哋咁容易跟到你啫。阿 Sir 啊，我揸車咁去到邊度有網吧，我咪上網咯，就係咁啫嘛。
電台烽煙節目鬧咗成日，警察投訴科有3單投訴，全部都講你咧喺皇庭商場捉犯嘅時候引起嘅騷動。Sir， 我為今次嘅行動負上全責。負責？你點樣負責啊？我哋有個伙計受咗傷，商場嗰個大肚婆有8個月身紀，如果有咩事發生，係咪呢句負責可以孭得起？隨時會一屍兩命啊！如果真係捉到連環殺手啊，都仲有得交代啊！但唔係喎，你只係捉到個偷手機嘅蝦毛仔，同埋喺網上面吹水嘅貨 van 仔。Sorry sir， 你究竟有冇把握捉到個連環殺手啊 ？Sir， 我會盡力而為。大家手上有嘅線索實在有限。係咪要死多幾個人先至有多啲線索啊 ？No sir。我而家話俾你聽啊，全香港人咧都好關注呢單 case。你喺皇庭商場搞到咁大件事，所有傳媒都話我哋警方冇用，捉唔到真正嘅兇手。你從而家開始，每做一件事都要提醒12個精神，唔好再有麻煩事發生啊 ！Understand？Yes sir。其實勤仔嘅問題都幾嚴重㗎，但係放心啦，等我跟。唔該晒。朱 Sir， 新哥。Tracy。朱 Sir 啊，雜物房啲嘢咧執好晒㗎啦。咁快手，辛苦晒喎。都係阿芒辛苦啫，啲擒高擒低嘅嘢咧都係佢做嘅。如果唔係佢啊，我都搞唔掂啊。啊係啊，我寫低晒雜物房嗰啲嘢㗎啦。朱 Sir 啊，不如你同我當幫手睇下有冇錯漏啊。好啊，得啦，唔該過嚟啊。好啊。有啲嘢想同你講啊。有乜你講？不過快啲喎，我好多嘢做。嗰日我嘅語氣係重咗啲。咪係咯，你不嬲啊，都唔會咁樣話我嘅。我話你都係想你好啫。咁上次件事係你唔啱噶嘛？就算換咗第二個，我一樣會話佢。一樣？但係你知我對你係唔一樣㗎。我嚟嬌陽世度做嘢，我放工去學電腦，我做咁多嘢都係為咗你咋。你做咁多嘢唔係應該為我，係應該為你自己啊！得，你唔使講啦。你嫌棄我啫嘛？你嫌棄我跑過試中，講咩做錯可以從頭嚟過啫？嘥氣啦！換我點俾心機去改過？你都係嫌棄我㗎啦，我明㗎啦。Mon， 你唔好再嗌我啊！你話翻浸個鹹水叮叮啦！我憎死你哋啊！我死我都唔想再見到你哋啊！咩事啊，Sam 哥？自己做錯嘢都唔肯認，我對佢好失望。咁夜仲開 OT 啊？邊係 OT 啊？皇庭商場件事，我諗小游之後都受咗好多壓力㗎啦。講真啦，我都要負翻啲責任嘅。其實大家都想早啲破案啫。咁啊，講翻轉頭，我哋調查個方向冇錯嘅，只不過到最後我哋個目標啊搞錯咗啫。所以我今日上網睇下有冇資料可以幫到小游啦。今次呢單 case 確係好棘手嘅。如果再拉唔到個連環殺手嘅話，可能就會死更多人。等陣我會上翻自己嘅網嘅留言板度，睇下有冇啲咩係之前 miss 咗。好，唔該晒。係咁啦。對警方今次嘅錯失好勞氣喎。你話唔勞氣就假嘅。禮拜日個商場好多人噶嘛，今次就話個大肚婆冇事啫。萬一有事，一大一細兩條人命，係咪班差佬賠先？仲要拉錯人喎，哼！我哋交稅啊，養佢哋把鬼啊！咁又係，聽講嗰日有個市民仲將親眼見到嘅嘢拍低，條片仲喺網上有得睇喎。
啱想俾啲嘢睇。我睇翻尋日你哋喺皇庭商場嘅時候嘅留言板，同你 check 緊嘅人除咗判官之外，仲有另外一個網友，係路人甲喎。我硬係覺得呢個人好似好奇怪咁。嗱，當你問路人甲係咪已經嚟咗嘅時候，佢又冇答你，咁好明顯係佢唔想俾人知道佢已經喺現場。但係佢同你一樣，又好想知道判官係咪已經去咗現場。我都有呢個睇法，但係我發現咗樣嘢就更加奇怪。皇庭商場拉人事件，冇錯，呢條片係一個市民拍到放上網嘅。你留意下後邊嗰啲群眾，全世界都想睇下班差人拉到個咩人嘅時候，偏偏呢個人佢就一啲都唔八卦。佢唔單止唔八卦，仲一路拉低頂帽一路褪後，好明顯係唔想俾人見到佢個樣，有咁快得咁快離開現場。有樣嘢更加奇怪嘅，呢個人企嘅地方啱啱就係商場提供俾啲客人上網嘅電腦旁邊。咁你話之前佢喺度做咩啊？當時3點34分，路人甲最後一個 message 係3點30分，之後就 lock out 咗。好巧啊！你都懷疑呢個人有可能係路人甲？翻商場度 check 下部電腦咪一清二楚咯。我哋 check 過皇庭商場提供俾顧客上網嘅電腦，真係有人係3點10分以路人甲嘅名 log in 入古彩嚟網頁入邊嘅 chat room，3點30分 log out。可惜部電腦每日有人清潔3次，已經揾唔到當時用過電腦嗰個人嘅指模。我哋都揾咗科技罪案調查組去追蹤呢個路人甲嘅 IP address， 淨係知道佢用嘅係美國網絡供應商，所以好難追蹤佢確實嘅 IP。用到啲咁嘅方法去上網，即係擺明唔想人跟到佢啦。咁就更加顯示呢個路人甲又可疑。 Madam 啊，段片嘅 noise 咧已經減到最低啦，你睇下。呢個停啊，唔該。呢個走緊嘅人，肯定就我哋揾嘅路人甲。就算佢真係路人甲，我哋都好難證明到佢同兩單謀殺案有關嘅。絕對有關。我哋揾緊嘅神秘女子係身高165 cm， 身形瘦削。呢個商場放電腦張台咧就4尺高，睇翻路人甲個身高啊，同張電腦台相差應該接近1.5尺。睇嚟佢仲係瘦嗰類型添喎。唔止，仲有一點好緊要 ，Henry 啊，幫我播翻李國維屋邨管理處嗰段片。OK。你哋留意下，個女記者戴嗰頂帽，再將之前商場嗰個人嗰頂帽作比對。兩頂帽咁似樣。所以肯定路人甲就係嗰個連環殺手。Henry 啊，睇多次李國維屋邨管理處嗰條片，你哋有冇留意到女記者後邊個盲人啊？最衰佢係盲嘅，如果咪以佢角度，一定睇到個女記者個樣。佢對眼盲啫，但係都未必幫唔到我哋嘅。Henry 啊，可唔可以幫我 zoom in 埋去盲人嗰反樣睇下 ？OK。個鏡片好似有啲閃光，個眼鏡反到頂帽度好似有個章喎，好似係個徽章嚟，仲係個太陽形嘅徽章。呢個咪你認得個章？好似係驕陽社個徽章。呢個係咪你信嗰個？冇錯，呢個就係驕陽社個徽章。不過係舊嘅，4年前我哋換咗新嘅 logo。咁有咩人有呢個舊章？要喺呢度做嘢嘅員工先會有呢個章，所以我喺度做咗咁多年義工都冇。係啊，最起碼做5年先有㗎。我當然有啦。嗱，呢個章就係我嘅。Simon 同阿 Dom 咧，只係做咗3年，所以佢哋冇。咁除咗朱 Sir 你有之外，仲有咩人有？仲有我啦。咁方唔方便攞俾我哋睇啊？冇問題，我都係擺喺櫃桶度啫。等我攞俾你。咦？唔見咗嘅？冇理由㗎，我最近幾日仲見到㗎。唔通我記錯咗？咁係咪有人開過你櫃桶？冇理由㗎，我明明擺喺度㗎。如果真係有人開櫃桶偷嘢嘅，點解唔偷啲貴重嘢咧？有 MP3 都唔攞，攞個徽章？係咯，點解咧？我哋想喺度採證，阻你一陣，唔好意思啊。冇問題。唔該，耀啊，做嘢。啊，係咧，個徽章咧係咪好緊要㗎？暫時唔方便透露。 Madam，
嗰兩位同事喺林少聰同李國維被殺當晚，分別都能夠提出不在場證據。係啦，唔見阿 Mon 嘅。哦，佢今朝打電話嚟辭咗工啦。點解無端端辭工嘅？唔知啊，我咪極都唔肯講。下禮拜有大 function， 好多嘢做添咁啊！我想叫佢幫手做月尾啦，佢係都唔肯，堅決要辭職。Sam 哥啊，阿 Mon 咧點解走得咁急嘅？佢連台面上面啲嘢咧都未執喎。我唔知阿 Mon 喺邊啊！尋日佢打咗一次電話去我做有鋪頭度揾我，當時佢把聲好猛啊，又話要搬出去住，又話要改手機 number， 好似俾咩人咁啊！當時我又忙到踢晒腳，諗住遲下先問佢啦。點知道一直到而家都冇佢消息。咁佢冇話過幾時再揾你？冇啊！不過阿 Mon 呢排好乖啊，佢唔會咁冇搭霎㗎。阿 Sir 啊，唔係我個女又困埋啲人，犯咗咩事啊嘛？興姨啊，唔使咁擔心嘅，警方都係想攞多啲資料嘅啫。係就最好啦，阿 Sam 啊，全靠你幫阿 Mon 佢先改翻好嘅，我唔想佢再學壞啊！阿 Sam 啊，可唔可以有一日嚟？係啊，興姨，阿 Mon 有冇同你提過佢點解要唔做呢份工？你睇下，阿 Mon 係好中意睇我啲小説㗎，我個 home page 都佢幫我整。但係你有冇諗過，我哋而家揾緊嗰個路人甲，即係嗰個疑兇。佢嘅外形同埋身高同阿 Mon 都似，而阿 Mon 又咁熟啲小説，而佢又咁熟拜利。咁巧合嚟嘅啫，況且個疑兇嘅身形咁普通。咁個徽章啊 ，Tracy 嗰徽章放喺櫃桶入邊，當然唔見嘅，可以隨便出入驕陽社嘅人有幾多個佢知㗎？仲有阿 Mon 又會忽然之間而家先辭工。我知道目前為止阿 Mon 嘅嫌疑係最大，但我哋始終揾唔到真憑實據喎。呢個算唔算證據？殺死林少聰個兇手當時就係戴咗一個咁嘅假髮，而你又曾經同阿 Mon 講過，你好憎林少聰同埋李國維呢兩個人，佢會為咗你而殺咗呢兩個衰人。你咪講過，佢可能為咗你都係叮叮落樓嘅，睇嚟為咗你係咩都會做得出嘅。係你啊？嘈醒你啊？唔係，我頭先都係瞌下嘅啫，咁夜嘅。擔心你有事啊，所以咪睇你咯。醫生都話我過2日就出得院㗎啦，你唔使擔心我啊。咦？你帶咗你啲小説嚟啊？咁好睇嘅嘢，我一睇開就收唔到手㗎啦，更加唔使瞓啊。你咪睇過晒㗎咯。咁你咧？你又睇？我諗住攞嚟等你瞓咗之後睇翻以前寫過嘅嘢，睇下會唔會裏邊揾到啲咩線索啊嘛。係喎，單 copycat 嘅 case 都未捉到人。你啊，又話嚟探我，原來講到尾啊，都係為咗公事。梗係唔係啦，我自己一個人喺屋企睇咧，都諗唔到嘢。望住你又唔同啦，可能會諗到啲嘢。我真係咁犀利？快啲瞓啦，我自己睇書得㗎啦。Good night。靚女一齊玩嚟。玩咩啊？玩嚟啊？係咪先？去玩啊！掟死你啊！癲啊你！黑喪咗咩姐仔？驚啦咩？點解你？喂，小柔，
阿 Sam 啊，唔好意思嘈醒你。頭先阿 Mon send 咗個短信俾我，個內容係話佢會為自己犯過罪行負上責任。你睇下有咩電信公司度跟到條線啊？唔該晒。點啊，小柔 check 到啦？你即刻入嚟西貢啦，我哋揾到阿 Mon 啦。揾到佢好啦。不過佢最好有心理準備。星，阿媽仔入邊。屍體喺間屋嘅業主發現，佢話Mon早嗰日租咗一間屋，業主今朝帶隻狗去散步嘅時候，隻狗撲咗喺窗邊猛咁吠，佢咁就帶隻狗走嘅時候，就發現阿Mon口吐白沫瞓咗喺度，跟住就即刻報案。如果我哋早啲揾到阿Mon，阿Mon一定會死。你一收到個短信，已經即刻通知我哋，我哋已經即刻發散晒嚟揾噶啦，已經出咗靈。你唔好怪自己，而家最緊要係揾到阿Mon嘅死因，知道究竟發生咩事。江仔葉做嘢。照表面睇，阿Mon嘅死亡時間應該今朝5點到7點鐘左右。嘴邊有白色嘅嘔吐物，面上有點狀出血，應該係中毒致死嘅。你嘅意思係阿Mon係服毒自殺？初步推斷係有咁嘅可能。你妹有驕陽射牛飛出，唔通個路人甲真係阿Mon，所以為咗自殺？阿 Sam，阿Mon send咗個短信俾你，佢今朝 send 俾我。嗰本致命短信裏面個兇手為做自殺之前，亦都同樣 send 咗個短信。唔理阿Mon係為咗自殺，因為另有內情，我哋都要跟證據走。你一日唔翻屋企啦，我就日日跟住你，跟我翻屋企啊！我以前成日呃你，但我今次我發誓，我真係冇講大話㗎。總之你哋就放心啦，我好翻之後咧，會揾份正當嘅工，就算我唔叻，我都會生生性性，唔會再行差踏錯㗎啦。呢個 homepage 你做㗎？係啊，係咪好得咧？真係似模似樣喎！我唔係有心㗎，佢自己企唔穩啫嘛。如果唔係你擁佢，佢會企唔穩啊！你想點啊？你唔想我兩張一齊嗰度樓梯，你先開心啊？你而家咁緊去做咩啫？你嫌棄我跑過試中，講咩做錯可以從頭嚟過啫？嘥氣啦！換我點俾心機去改過？你都係嫌棄我㗎啦，我明㗎啦。
Mon，我憎死你哋啊！我死我都唔想再見到你哋啊！Sam，使唔使揾 Doctor Lee 幫手解剖啊？阿 Mon 係我一手教翻好，咁多年嚟，我哋之間建立咗好深嘅感情，我真係當佢好似妹咁看待。但係點解最唔想發生嘅事，終於發生咗？你真係連環殺手咩？係你畏罪自殺定你俾人殺？我做咗法醫咁多年，我真係以為我自己面對乜嘢都可以預計到。但原來我真係面對唔到，係因為你嘅心仲熱啊，你對人仲有愛，所以佢先會咁。但係 Sam 啊，呢個時候阿 Mon 係更加需要你幫佢。我一定會揾到真相。